潮拍呢條片點解咧？喺我啱啱玩 Facebook 咧，見到啲好猛嘅嘢咯。咁咧突然間就醒起，其實咧玩 Facebook 咧，我都試過好多唔同嘅經驗，令到我覺得嗰啲人真係好乞人憎嘅，好 disgusting 噶。係啲咩啦？第一樣咧就係我真係好憎啲人喺 Facebook 度曬命咯。咩係曬命咧？其實有陣時你好開心嘅，想同人分享係正常嘅。咁但係我自己啲曬命係一啲情侶嘅曬命相啊。你同你男朋友女朋友好開心好 sweet 去咗呢度玩 ，OK 我明白呢種開心嘅感覺係好想 upload 上 Facebook 俾大家知，冇問題。但好似你發覺嗰個人咧，越放越多佢哋嗰啲自拍相都好啦，冇問題啦。你哋兩個開心，我哋見到都 OK 嘅。但係之後你會開始見到佢哋鬧交，又係咁喺 Facebook 度講啊，講一大段文字啊，你又喺度數佢，佢又喺度數你，然後咧又好翻，之後又 po 相冇事啦，兩個即係又鬧交，又好翻，又鬧交，一路見住佢哋星期一 po 相冇事，星期二 po 相又鬧交，喂，開始全世界都好似有煲劇要追你哋啲劇情咁。但係我想問，其實真係冇人唔係我想問啊，係我想講啊，其實真係冇人會想睇到咯。一開始都會安慰你哋嘅，但係之後咧真係會覺得好煩啊。之後咧仲要隔住，其實根本上佢哋可能一齊1年啦，1年每一日間唔中就咁樣喺度 po 相曬命，其實真係好煩咯。當呢件事過咗火之後咧，其實係一個困擾，即係想 block 住你 Facebook， 唔想見到你又好翻又鬧交，又好翻又鬧交，即係突然間又冇事同黐豆咁兩個，好煩啊。其實咧，我真係聽人講過㗎。如果咧你心裏邊咧或者對呢段關係咧係缺乏安全感，你先會中意係咁 po 上嚟話俾人聽你好幸福咁樣嘅。其實真正幸福嘅人係唔使人講㗎嘛，就好似我呢啲啦。我冇同你講過，冇話過俾你聽我好幸福冇啊嘛，但係你都知道 I'm so 幸福。好啦，第二樣嘢係咩咧？第二樣嘢係就嗰啲咩？成日啲人都係咁 send 啲 friend request 俾我，喺咁叫我玩啲 friend 玩啲 friend，喺咁叫我玩 game 做乜啫？我唔玩啊！你唔好喺咁叫我玩，喺咁叫我玩，喺咁 send 嚟。一開始啲應用程式咧就叫我玩嘅 game，我唔玩啊！唔好再 send 俾我啦，好煩啊！我仲話係有新嘅 update 咁樣撳又係嗰啲 request。我唔理你可以 send 完俾我之後咧，又賺咗幾多嗰啲咩金幣嘅禮物啦。總之我唔玩你就唔好再 send，你就 send 俾嗰啲會玩嘅 friend 得唔得？好騷擾我㗎真係，我嗰啲應用程式嗰啲通知唔係留位我嚟俾你咁樣浪費㗎。第三係嗰啲咩咧？成日咧都 post 啲嘢嗰啲人咯，咩夠嘢咧？就係咧佢成日會 post 相，話自己唔開心，然後啲人問佢做咩唔開心啊？佢又話別問，咁即係點啊？即係你 upload 咗相上 Facebook 同人講唔開心，但係原來你又唔係想人哋安慰你，咁但係咁你嘅動機係咩咧？咁我係你個 friend，我到底留言問你開唔開心，問你有冇事定係點啊？你唔該你啦，你 up 相上 Facebook，如果你唔開心你咪直接講，你想人安慰你咪問啦，你唔好 po 張相出嚟喊晒又成咁樣，之後又話唔開心，人哋問你咩事啦，別問，我不想說，咁即係點啫？你扮咩？你做咩戲啫？唔好再講啊！仲有啲咩人我係好嬲好憎嘅咧？就係嗰啲由朝到晚都有啲負能量嗰啲人啊！係啊，朝早我見到佢抱怨啦，晏晝又喺度抱怨自己唔開心啦，夜晚又好唔開心呢樣嗰樣啦。生活中冇一樣嘢係順佢哋意㗎，每樣嘢都係負能量。我咧一開始見到咧都會留言同你講唔好咁樣啦，開心啲，諗得正面啲啦。但你當見到佢由朝到晚都係咁嘅時候，見到佢每對每一件事嘅反應都係負能量，唔會諗好嗰方面咧，你開始會俾嗰啲人影響到你自己都負能量埋咯，即係頂唔順嗰啲人嘅。其實嗰啲人咧，我會正面少少啊。一啲咁負能量嘅人咧，你見住佢由朝到晚每一日 post 嘅嘢都係負能量，你會本來好開心都變到同佢一齊。有好似真係咁灰喎，咁樣㗎，真係好 bad 㗎。我覺得咧，做人一定要正面啲㗎 ，negative 真係好差㗎。咁所以咧，嗰啲人有陣時咧，我真係試過咧 delete 咗一啲 friend，佢哋而家都唔知㗎，delete 咗啲 friend 咧係負能量，超級負能量，淨係發負能量 post 嘅 friend。我唔係唔想再睇到你啲嘢，但我真係唔想我連自己都俾佢影響埋咁 negative 啦。OK， 然後我仲有咧，最後一樣我好憎嘅咧，就係特別係針對啲女仔嘅。有啲女仔咧成日扮晒嘢，話自己冇化妝之後影相，一睇就知畫咗眉啦，一睇就知畫咗眉、畫咗眼線啦，搽咗個粉底啦，即係扮下嘢。咁起身啊，我冇化妝，皮膚真係好差。或者嗰啲咧掃顏之後咧，又話影相之後影完張相，我掃顏都唔係好核突啫。嗰啲哇，做咩啫你？我真係覺得好差咯。你咧根本就唔肯承認自己個樣係素顏，就一定要化妝。唔緊要㗎，其實我覺得做咩都要認咯。咁你唔好冇化妝，唔係你唔好化咗妝，即係又話自己冇化妝，仲要呃人，呃唔到人嘅，你點呃人啫？人哋一見你真身就知你係一隻鬼啦，係咪？所以咧，其實咧，通常咧，呢啲就係我喺 Facebook 一睇親咧，我都會眼火爆，成隻眼爆咗 ，boom 咁樣嘅，好嬲嘅。不過算啦，或者咧，其實我哋自己唔好話人哋啦，有陣時都唔好淨係話人嘅，我自己都可能會有做過呢樣嘢嘅。咁但係好老實講，如果你有做過任何啱啱我講嘅任何一樣嘢，但係其實你唔係個次數太密嘅話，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始終每個人都有戇嘅時候噶嘛，係咪？所以咧，千祈唔好似啱啱我以上所講嘅嗰啲情況發生得咁密咧。如果唔係咧，好快咧你就發覺你 Facebook 上面嗰啲 friend delete 晒你噶啦。OK， 唔講咁多啦，拜。如果你哋都中意我拍嘅 video 咧，為表示支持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